大家好，今日我咧就嚟到香港仔漁農批發魚市場嗰度。咁咧，原來呢一度咧已經有推廣嘅旅遊資訊嘅喎。呢度咧亦設有一個觀光船嘅路線，一路有艇仔粉啊、觀光船嘅航線啊。端午節咧又有龍舟嘅基地叫做龍寶啊。呢度咧香港仔又有鴨脷洲洪聖爺。有太白海鮮舫、香港仔嘅遊艇會啊，再過啲咧就有海洋公園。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參觀，原來呢度咧就買魚咧就係會好平嘅，比普通街市。呢度有一個香港仔漁人碼頭指南。好，就而家讓我哋去睇下咧，開始咧買魚嘅地方，望出去個海景。就係咁啦，好多啲漁夫喺度捉魚啦。第一檔好多海鮮。好多海鮮，好多鮑魚扇貝。呢度仲有好多嗰啲魚塊啊，30蚊一包。三文魚頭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入呢一度睇下啲海鮮。全部啲魚咧係活生生劏嘅，平均咧100蚊咧有2大條啦。正話係48蚊一斤，呢啲64蚊一斤。有啊，100 60蚊一份，好平啊！有呢啲咧大眼雞，38蚊一斤，跟住50蚊一份。呢一檔係最旺嘅，因為佢好似大特賣咁嘅，一份份咧。我哋足之買咗啦，83蚊。有幾多條啊？3條。哇，係83蚊未劏嘅游水嘅石斑魚啊！哇，好抵啊！羊斑啊，喐得嘅。睇下鏡頭先，喐得嘅。好，我哋而家要拎去劏嘅，佢喺好。呢度咧83蚊咧有3條魚啦，咁咧佢咧就係劏魚時間咧就係要拎出去個海邊嗰度劏嘅。咁咧我先生我哋就拎出去嗰度劏啦。係咪要排隊㗎？係啊，排隊劏魚，要排隊劏魚。然後擠落個瀝嗰度，跟住咧排隊，嗰啲筲箕就係排隊啦。咁咧就喺個船嗰度劏魚嘅。呢一檔咧特別平，明碼實價。係啊，冇條做呢個好抵買，好似批發價咁。呢檔咧，朝咧都做賣好多人幫襯，因為好平，一袋袋好似批發價咁。呢60蚊2斤最後。哇，係。3蚊，我講咗呢3蚊。哇，82蚊一大條魚啊！哇，82蚊一大條魚啊！82蚊，好大條。哇！呢條好犀利啊！82蚊啫，只係。係啊，文英。嗰度80蚊一兜，你有冇食？80蚊一兜。自己劏啊！哇，82蚊有2條，超靚。呢2條82蚊買晒，好靚好新鮮嘅2條魚，82蚊買晒。82蚊買晒。
好靚啊！嗰兩條魚60蚊兩斤呢啲，係80蚊新鮮嘅，真係好靚。82蚊呢度，海南魚食唔食呢度？哇！呢一條添， 150公升嚟嘅。東星斑85蚊有兩條，即刻有人買啦！去貨去得好快。10蚊買晒就，15蚊斤，15蚊斤海南嚟㗎。2斤7兩，84蚊，好大條，好抵買啊！不過我哋買咗啦，我哋所以咧就留翻下一次。哇！即刻，譬如呢啲第二檔啦，都好平啊，48蚊斤，好抵食。哇！好抵啊！呢兩條游水嘅，好大條啊，81蚊抵買啊！呢兩條啊，喐嘅添啊，好抵買啊！呢兩條，好平啊，81蚊兩條喎，圍起55蚊一條啫喎，好大條啊，成斤重啊，斤幾重？哇！呢第一檔，嗱啲魚特別平嘅，薄60蚊一條。有好多特價魚，全部都好平啊！原來咧嗰啲紅衫魚咧55蚊一份啫，一兜咧有3條咁多嘅，好抵買。哇！呢啲啊三文魚啲魚肉啊45蚊一份嘅。買完魚啦，呢度咧就係差唔多類似批發市場嘅。朝朝都有嘅，早嚟就早，好快就賣晒㗎啦。早嚟咧就早平，去到9點幾就賣晒㗎啦，好快。因為價錢好平啊，好抵買。好啦，嗱呢啲咁樣一兜兜咧100蚊兜啫，新鮮海鮮嚟嘅。佢劏魚咧，而家都有個方法㗎，就係喺艇嗰度劏魚嘅。因為聽聞咧，政府咧就係話，唔可以咧喺個鋪嗰度劏魚啊，所以而家啲人咧就落咗艇嗰度劏魚啊。而家咧佢仲有啲艾草賣，呢啲叫艾草，我都唔知我哋做乜嘢。我嚟做咩㗎？可能買㗎，燒鹽好少買㗎。好少買，佢係野生嘅，消炎解毒啊？係咪啊？係咪消炎解毒啊，婆婆？佢又識啊！佢又識啊！買嚟煲水飲咯喎。做茶果又好，咩都得。做茶果。做茶果就好。做茶果啊，咁好啊！啲酒落啲啊，因為咁樣。好。佢要煲幾耐喎？煲8個字得。煲幾耐？煲8個字。有得咪點煲啊？因為42米細陣。煲幾耐啊？差唔多1個鐘。啲印同啊，差唔多1個鐘。好啦，咁我哋又識多樣嘢啦。原來啲艾草咧煲生熟薏米煲1個鐘，咁咧就係消炎解毒嘅。今日買咗3條呢啲魚咧，就係130蚊，有3條養嘅石斑魚，就係喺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隔離嗰個店鋪嗰度買㗎啦。而家影俾大家睇咧，就係咁新鮮嘅，同埋咧每一條咧都差唔多有1斤重。咁咧佢又摸起上嚟咧，佢已經幫我哋劏好晒。咁咧成條咧拍呢條片咧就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片咧，就 subscribe 俾個 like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我下一次再出新片嗰陣時就可以通知到大家。